有啲人係會見到係拉噶嘛，拉咧就係有啲位會直啲嘅，係咪？有啲咧就係反喺後面嘅，反喺呢邊你見過紅色嗰啲咁樣捲噶嘛，咁咧你就會見到佢係向後嘅時候，呢個位見唔見到打開咗？因為最深刻嘅地方係我知道點樣可以用啱產品。set 頭 finish 嗰個，再點樣加強自己嘅美感啦。即係你成個圈可以再點樣加強個美感？係用好簡單嘅手法幫到我前音做到一個適合嘅美感俾我。當我哋以前學吹頭嘅時候咧，用好多握頭髮嘅技術啦，其實我哋近年係冇用過，估唔到而家 set 頭嘅時候係可以用翻呢啲技術出嚟咯。